係啦，咁而家影緊啊嘛，咁我而家睇下呢條魚幾重先。你影過嚟呢邊啊，得唔得？1.5。使唔使撳啊？唔使，唔係我影緊嘢。咁你過嚟呢邊影，過嚟呢邊我錄緊㗎啦。係啦。阿妹，你會唔會近得就係你擋住咗我？OK。係咪影緊？係。係啦。4下，5下。而家又影你上磅。係啦，影過嚟啊！咁可以平均睇到1片魚柳就成350克㗎啦。而家唔使撳。OK 啦，咁我撳啊。